好啦，又嚟到古 Sir 呢個頻道啦。咁咧今日拍呢條片咧就係、呢個用家咧就用緊 OMA 座廁嘅，用咗2年啦。咁咧有咩事咧？應該水箱底有啲，我諗個膠兜當時個師傅落咗啲油灰，裝得唔好，而家老化咧就漏水。咁咧而家咧做啲乜嘢咧？就會拆個水箱出嚟啦。跟住咧就換呢支3分入水波曲，轉翻去4分。跟住咧就換翻呢支筷子管啦，係啦。咁而家睇過咧，佢應該係個水箱嗰度漏水嘅。而家嗰邊咧滴水啊，螺絲嗰邊。咁咧應該就唔關嗰個風琴喉事嘅。不過而家甩咗落嚟睇一睇先，究竟邊度有事？係啦，而家準備拆。咁咧，我哋先將呢個乾芯攞落嚟，放晒啲水走先啦，閂埋個鹹水掣先啦。跟住咧，好多泥啊，洗一洗水缸。呢個下咧應該平時咧大家都唔識洗水缸啊，咁咧就攞個花灑成一條咧睇幾多泥。呢啲咧1年點都要洗一洗水缸，因為太多泥。香港用海水咧就真係好多泥。咁啊洗乾淨咗之後咧，咁我哋攞個火水泵就泵埋水缸入邊啲水走啦。咗咧嗱，不出所料咧，真係有油灰，係啦。咁應該喺呢度老化，啲膠個海綿圈老化啦。咁而家我哋咧都應該換埋呢嚿嘢㗎啦。我哋除咗出嚟啦，跟住一陣間都會試埋，究竟係咪風琴喉漏水？咁而家我呢度冇咗個水箱咧，我哋一陣間就倒桶水嚟試。睇下條風琴喉有冇事，確保咧唔係風琴喉咧就唔使拆廁所。如果風琴喉漏水咧，就要甩埋個座廁㗎啦。係啊。其實咧，就算放油灰都唔代表呢個嘢會爛嘅。不過咧，就係因為個膠圈、海綿圈俾油灰咧整到佢扁咗，跟住咧佢冇辦法可以，同埋咧呢啲油灰生成咗啲石粒咧，變咗有少少虛位。如果呢個嘢係平滑嘅話咧，海綿圈咧就會 match 呢個位啦。咁因為佢啲油灰最終一日都會乾，咁形成咗啲虛位咧喺呢條罅度走出嚟啲水。因為你沖落去嗰陣時好急勁。嗱，其實咧成日話啲膠兜會爛，其實最主要就係你用咗呢個海綿圈，就算你落咗油灰咧，佢係都係唔會爛。但係你落咗啲橡膠圈咧，就真係壓爛咯。佢向下墜就會斷開咯。咁樣流落油灰都冇。不過如果你其實咧就唔使落油灰，真係，因為本身光面油灰係海綿，係啦。嗱，我哋既然上得門咧，通常都
唔會用翻個舊兜噶啦，一定換咗個新兜去啦，係啦。跟住咧，我哋就揼翻個水箱落去，對翻正個水箱螺絲窿，係啦。跟住咧，就我哋抹乾咗個口啲油灰嘅嗰啲污糟嘢啦，揾廁紙抹乾淨啦，冇俾晾住口螺絲啦，係啦，係啦，係啦。跟住咧，我哋就換翻口新螺絲，扭實，跟住咧。再開嗰個4分窿，翻個水箱先轉窿嘅原因咧，可能真係辛苦啲嘅。不過咧，因為我喺呢度轉落去咧，咁個池面咧就唔會崩口咯。如果我頭先甩咗個水箱喺水箱底轉過嚟咧，如果用力唔均勻嘅話咧，就有機會咧入邊呢個圓窿咧就會崩口啦，變咗咧就裝落去咧就麻煩啲啦，係啦，咁樣就確保一定冇問題啦，喺呢度轉落去，因為下邊嗰個位崩咗少少咧，都唔影響到會漏水，所以就會用咁嘅方法啦，係啦。而家就裝翻支波曲筷子，就已經基本上差唔多啦。一個工序咧就整好晒啦，嗱，洗乾淨個水箱啦，幫你叫做基本清潔下個水膽啦，係啦。咁啊，用咗 WD-I 3300嘅上水咧，第日換波曲啊非常之好啦，係啦。咁我哋就冚翻個蓋，係啦，跟住裝翻個撳掣。咁你記得大家咧換咗呢啲配件咧，一年都要洗一次水缸啊！揾個花灑肥一肥啦，跟住咧我哋扭翻呢個掣落去啦。跟住咧就我哋改埋呢個上水管啦，係啦。咁啊而家轉咗4分咧，就上下都4分嘅啦，直接唔使兜個圈，又唔使屈住條軟喉，直接互相頂住，上下剪啱尺寸，頂住嗰支筷子。萬一支筷子咧有咩依郁咧，都係滲水嘅啫，絕對唔會因為兜咗個圈咧，會成支筷子會褪出嚟嘅。因為上下咧有壓力頂住條管，佢又中間唔會走去咬咗個圈咧頂翻出嚟，所以呢個安全度咧係好高喎。係啊，其實如果做慣咗都唔會好難做嘅。好啦，嗱，3分入水咧，基本上咧就好難搞嘅，因為咧太多沙石啦。你諗下，塞咗啦，就係呢啲窿塞咗啦。又會搞到呢個制動系統唔識停水啦，係啊，好快就搞掂，都係用翻4分安全。好啦，嗱，水箱都同你整乾淨晒，跟住咧就少少心意啦，加多個防撞的，而家我袋喺身嘅，有時自己啲水箱入漏咗咧，可以補翻數啦，有時裝嘢都會漏嘅。咁呢個咧就屬於維修嘅，咁都整好啦。跟住佢就順便換埋塊板啦，係啦。咁呢塊板咧純粹唔平，咁啊唔平咧，其實你有時啲廁所咧會燒嗰陣時咧唔平嘅。咁其實咧我哋做工作咧都要諗下啲方法嘅。咁我哋係用翻頭先舊廁所板嗰2個戒指咧，就攝翻平啲，跟住咧佢而家個廁所就平啦，係啊。咁啊好正啦而家，係啦。咁啊換咗塊油壓板。咁咧咁啱我個車有一件，因為咧今日裝咗2個座廁，所以咧有時咧就會帶多塊板做後備。咁啱啊呢單嘢咧就食住呢條水，由呢個客人又唔使等換塊板，唔知幾時再嚟，或者要自己換。咁而家我幫佢換咗，又幫佢處理咗嗰個高低位咧，咁而家用起上嚟就好正啊，係咯。咁啊中意呢條片嘅朋友記得俾個 like 啦嗱，即係做呢啲嘢都幾辛苦，咁咧最好就係我哋令到客人滿意最好噶啦。咁啊呢條片拍到呢度，多謝大家，記得訂閱我古 Sir 頻道秘笈個頻道，係啦，幾乎2厘添，拜拜。